最後一節課啦。咁我哋今日咧呢位老師咧就係嚟自津善家長教育資源中心總監啦，亦都係香港大學教育學院講師，亦都係資深嘅退休校長呂玲儀女士咧，同我哋分享嘅喎。咁今日嘅題目咧，都同我哋今日頭先嗰位老師講嘅課題咧，都有少少關係咁樣噶，都係圍繞家庭噶。咁咧就係家風綿綿觀嘅，係咪啊？咁我哋有請呂玲儀老師。各位。非常之開心能夠有機會在這裡跟各位分享一下我一些淺薄的心得。其實呢就很高興能夠獲得三寶寶老師邀請啦，我都不是第一次來的，我是第二次來的。上次我記得的題目呢都是怎樣培育子女，因為我自己本身來說呢是雖然是中學、小學和直資學校校長，但是一路呢我在推展這個家長教育同埋孝道咧，其實我係不遺餘力嘅。咁正正依啲理念咧，同三寶中心咧係不謀而合。咁有時好開心喎，原來好多時以為自己行緊一條孤單嘅路，因為我唔覺得有好多校長係覺得推展呢個品德係好重要。每間學校其實都好著意去推成績。當然啦，如果你有成績，亦都有得行啲學生咧，咁你相得益彰啦。但係如果兩者比較咧，學校多數都係追求呢個學業上嘅成就，例如公開試啊，幾多個考到幾多個 A 啊，幾多個學生係入到大學啊。咁而小學咧就會睇下我有幾多個學生係入咗名校嘅中學。咁然之後咧，小學嘅校長咧。就會幼稚園嗰啲咧，就會諗下，佢喺我度讀咗三年嘅幼稚園，我能夠推佢入幾多個入咗去英文小學咧？我又點樣可以做到，即係我哋個排隊入嚟我哋嗰條龍係長過隔離嗰間咧？咁呢啲幸運都係睇緊咧，好得意嘅。有啲嘢咧，我哋唔知點解會入咗一個漩渦。這個漩渦不停在滾動，而滾動的漩渦呢是我們身不由己。當然你說不是，我們大家都有個自主，因為我們都是一個有思想的成熟的成年人，但是有時候很難說，人家開口埋口就說人在江湖。人在江湖這四個字呢，無論在教育界，無論在商界，甚至是公務員界，我們都很多時是隨波逐流。你說我有能力，我會跳出這個漩渦，我好像一朵蓮花一樣出淤污泥而不染，但是不是的，它不停的污物一路這樣積聚，那你要有很大的定力還有很大的功德，也都要有很大的福分，你才可以抽身而出的。今天說的家風綿綿觀，其實我都非常之抱歉，我是昨天我才想下說什麼呢。昨天下午剛剛做完工作，早上我下午坐定，我說不如說家風吧。我快點打了個 Apps 給高老師，給三寶，我說我不如說家風好不好，他們說好。其實為什麼我很喜歡家風呢？其實我不是說了很多次家風這個題目，我記得我說過一次而已。其實在我來說呢，我講校風就講了很多校風，也都有報章訪問等等。因為呢正如這樣說，現在很多的教育界呢其實都往往講緊我們成績是怎樣怎樣好，而每一個在自己的簡介呢，他們都會寫到校風淳朴，學生品德良好。再講過，校風淳朴，我們行內人就一看，那間學校間間學校都說自己校風淳朴，究竟他們有什麼標準呢？當我們知道那些這樣的飛仔在門口等有些學生放學，
或者是放學後的學生一出個門口咧，嗰啲男生咧就會將條胎劈袋咗佢，咁啊劈開咗佢，劈開咗佢咁就去啦咁。女生咧就有時嗰條裙長咧，就係咧佢就會接翻上去，跳跳跳揾幾個扣針扣翻到佢，咁啊短裙仔咁啊跳下跳下，或者係一出門口就粗言餵語啊，言不及義啊咁樣。咁連而嗰啲學校都寫出咗係校風淳朴，咁變咗嚟講咧，咁好多家長。我做很多家長教育嘅，咁佢問我點樣分別啊？你教我聽點可以分得佢講校風淳朴，其實講緊咩㗎？有冇啲諗法可以點樣 check 到佢真定假嘅？睇佢家教，個學生點睇到？學校對老師係，即係學校對老師好咧，嗰啲校風嗰啲學生就會乖。唔係乖唔乖你係？對但是很多學校會讓你隨便進去看他上堂的嘛，因為你可以有錢去餐廳那裡貴一點的，我今天好一點我都入到去學校一個地方，你不是說有錢就可以的，不讓你入的喎，你在門口都會四五個通傳，哎呀你問一下你去哪裡啊，寫東西啊，很多樣東西，所以呢有很多人說七校風有一樣東西很有趣，就是站在他門口看他放學，當個校鐘一打放學嗰時咧，老師嗱嗱聲走，學生更加雞咁腳走，同時唔理咁多嘅，衝出去嘅。咁當然而家又有，即係你會睇緊，原來佢學校都唔係一個好值得佢留戀嘅地方，或者出面嘅吸引力咧仲大過學校。咁但係相反嚟講，而家都有啲學校做得好好，咁放學後亦都俾個地方啲同學温書啊。有不同的課外活動啊，甚至你話你玩乜嘢，學校嗰都有時供應嘅。我中意玩 LEGO 嘅，我中意砌機械人嘅，咁佢哋都好多時都會俾到。但係校風呢樣嘢咧，就係唔係話一朝一夕可以講嘅。等於我哋，我最簡單就係話風咧，我哋點知道有風咧？譬如話，今日好大風喎，你點知道今日大風啊？你點樣知道有風啊？或者你話，今日真係好啦。即係暖洋洋嘅一日，嗰啲微風又可以輕拂我個面庞，好舒服，好舒服。但係你點知道係個風嚟咧？你點樣係決定今日好大風，我要著多件衫？感覺天氣睇天氣報告。有時都唔準噶嘛，佢報告啲嘢都唔準，我都領佢嘢噶啦，嗰日佢係。二十度喎，咁我冇乜點著，我早出去咗，哇！原來凍到我啊，仲低，我啱啱日本翻嚟冇幾耐，原來仲凍過我喺日本，所以又係唔同。但係我哋點樣知道個風係大定細咧？其實我哋唔係睇風，我哋睇其他嘅參照物。如果我話個風咧係大風咧，我就會睇下啲樹葉係咪好勁咁樣嚟到去搖擺。或者連啲葉落咗落地咧，佢都捲咗上去嘅。或者係啲風咧，隨住佢輕輕吹嚟咧，嗰啲空氣都暖嘅，好温和嘅。咁所以風咧，自己本身係睇唔到，而係佢啲參照物。咁如果我話校家風咧，校風我容易啦。正如我即係先講，我睇下啲學生究竟一出門口係咪？即係慢慢咁樣即係一步行出去或者係即係唔會話奔奔走走，又唔會話一出門口就因為學校唔準講粗口嘛，咁好多出去就講噶咯。當然有啲你話唔係喎，學校都講噶嘛，係嘅，我都冇得講。但係問題在咧個校風，我哋就 check 旁敲側擊啲嘢，譬如有啲老師咧都係噶。一打鐘咧，佢就開車啦，所以開電架車，總之當架車門一打開，佢就第一架車飆出嚟。咁即係個學老師咧，其實亦都當呢份係一個民工，或者係佢好多時都有第二樣嘢做，趕住翻屋企或者趕住出去燒煙咁樣。咁所以參照物係好重要。但係如果我哋講緊家風，我哋用乜嘢嚟做參照物咧？我哋話校風都容易講喎，哇！家風真係難。我哋從來都唔能夠講比較，哇！呢個家庭咧喺我隔離呢個咧，我啲家風好啊，
呢邊嗰個家風就唔係良好咯。我哋冇辦法講得出呢啲説話。咁究竟我哋憑咩？點解正話先啊？周老師都講緊家風，咁而家我又講家風。其實佢好似都俾咗好多啟示你哋個噃。咁個家風係點樣睇到咧？你啊？就係嗰個品咯，出嚟個餅啊！出嚟個餅係乜嘢？製造出嚟個餅。小朋友見到啲貓啊，睇下嗰啲行為啊，幫人撳 lift 啊，變人入聲啊，係啊，打招呼啊，頂頭啊，呢啲咪嗰個風啊，係。咁就家風，我諗你家風一定好好啦。你講出啲嘢都會可能你教咗你啲小朋友做嘅。仲有做屋企洗澡、瞓覺嗰啲啊，食嘢唔浪費，唔食嘢唔好浪費。呢啲係傳統個風格嚟㗎嘛？冇錯冇錯，嗱呢、這個就係家風。借藥自家嘛。係啊，我哋睇緊好多啲家庭咧，其實因為有姐姐喺度，有啲菲傭啊咩，就算係有做嘅我都係啦。佢哋有爺傭麻傭啊嘛，即係做阿爺做阿嫲，所以但係又好似做工人咁啊，爺傭麻傭咯。有菲傭啊，印傭啊、麻傭啊、爺傭啊咁樣，嗰啲冚唪都幫佢手做嘢，佢哋好似唔使喐嘅。佢個責任係做乜嘢？同埋食嘢，即係如果有飯喺度，你食曬佢，你食多啲飯你就乖㗎啦。你食完呢碗飯，食咗佢先玩，食咗佢先至做，你已經乖。所以佢定義咧就係佢自己嘅啫，唔係話顧及人。至於你話嗌佢執唔執牀啊，更加好多唔識執啦。執牀係咩嚟㗎？要執牀嘅咩？唔知個噃，甚至綁鞋帶都話要拎去啲。補習社度咧有啲專人教你啊，嗱呢嗰啲係小學一年級嘅學士，咁你走埋嚟讀啦，咁其中一個課程咧就教你綁鞋帶，啊教你點樣著鞋，咁呢啲咧就係我哋講緊個家風咯，係啊，係咯，我哋都講緊學位家風，即係家風咧真係好得意嘅。樣樣嘢我哋都可以定一個標準，我哋叫政府定一個標準嚟個。我哋點樣可以即係令到啲馬路上啲車冇咁危險？成日車到人咧，咁我哋定一啲標準出嚟。唯一政府點樣定咧，都定唔到家風應該點樣做？因為呢個家風咧係唔係話三時一刻造成？當然你話家風好重要，因為一個家風咧，其實漸漸咧就會造成一個民族嘅風尚，一個民族甚至一個國家。即係香港，我哋成日都話，同從前好唔同喎。尤其是我哋所謂叫獅子山下嘅時代，同而家呢個時代，好似係咪都唔同喎？咁就係我哋睇到喺不知不覺之間咧，其實香港嘅文化、個風尚、個風氣，其實已經轉變啦。佢轉變到一個地步咧，係比較急同埋快，同埋係對我哋嚟講係好似好陌生、好遙遠啊！當我哋嗰陣時講緊，我哋對我哋啲老師非常之尊重。即係有時佢叫我哋做啲嘢咧，我哋牢牢記住喺個心，翻到去乜都唔使理，嗱嗱聲做咗功課。咁翻到去咧，如果有稍有啲錯誤咧，老師話我哋兩類咧，我哋點樣做啊？我哋耷低頭，就咁耷低頭。即係雖然我心鬧佢，有時都唔憤氣啊！我尋日我媽叫咗我去看檔，咁我梗係做唔到功課啦，但係都唔會説咁多話。但係而家唔係個噃，而家咧喺學校度咧，其實係變咗漸漸地咧，變咗係老師怕學生，老師怕學生，因為你同佢講一句説話，可能佢俾十個理由你，同埋佢成日都起哄啊，幾個小朋友咧就會起哄，一起哄咧你就冇辦法可以講書啦。咁冇一有一個班嗰度咧，如果你講唔到書咧，就會影響佢哋個行為啦，同埋佢學習。如果一班嚟咁。全班全校係咁，呢、這個就變成個校風。一個家庭都係，如果一個唔生性，一個唔係即係按住一個即係家庭嗰個常規去運作嘅咧，其實佢都會影響其他嘅成員。例如一個細蚊仔好曳嘅，咁你容縱佢由得佢咁啦。其實第二啲兄弟姊妹見到咁樣咧，佢哋會跟住咁樣做。但係相反嚟講，如果一個好嘅咧，佢漸漸都會感染到其他，譬如一有啲嘢等出嚟食，
其中有一個爭住食，爭住食咧，可能啲其他姊妹咧就會讓佢，但係讓你一次、兩次、三次，佢哋都唔會讓。同時咧，呢、這個慢慢漸成一個家風咧，係唔係良好咯？咁所以家風嚟講咧，其實我哋講得係一個道德嘅準則，道德嘅準則。好得意嘅，喺家風嚟講咧，係好特別，係中國傳統嘅文化，中華人即係傳統中華嘅人民咧，我哋先至會覺得係有一個家風喺度嘅。喺外國咧，佢哋好少談論家風嘅，佢哋可以講話佢哋個家庭個 tradition， 家庭個傳統，即係呢個咧，佢哋好少談到嘅，因為原來好似喺度噶啦已經，但係個傳統咧就係佢哋好注意嘅。我例如咧，譬如聖誕節嚟講咧，佢哋一定要食一種叫做pudding 啊，即係嗰啲 Christmas 嗰啲咩糕啊，布丁，哇，好流嘅。好流好流嘅，因為我個弟婦係蘇格蘭人嚟嘅，哇！每次聖誕節之前一兩個月咧，佢就開始整嗰啲咁嘅聖誕節嘅布丁，咁可以擺好耐嘅喎，因為佢有好多酒啊喺度成，佢好少會即係有味啊成喎，咁又擺好耐喎，咁佢個傳統嚟嘅，咁佢年年都要做，亦都啲工啲家庭咧好得意嘅。佢係自己做嘅，佢唔係走出去買嘅，個個都識做嘅。咁呢個係傳統。例如佢哋又有美國又有嗰個感恩日 （Thanksgiving Day）。感恩日咧，佢哋放假咧，即係嚟到形容佢哋一定要感恩嘅。但係佢哋好少有一個道德準則喺度嘅。中國人，尤其是我哋華人嘅社會咧，我哋係好諗緊嗰個道德嘅準則喺個家庭，好得意嘅。譬如咩咧？譬如有咩準則咧？嗱，我諗下我自己細個咧，我哋好得意啊！我哋食，其實道德咧嘅開手係規矩，你啲規矩一路路咧整到咧，咁你就會有個道德嘅標準。譬如我哋食飯嚟講咧，我好記得我哋我係有十二姊妹嘅，多唔多啊？多。你哋有幾多個啊？六個。譬如我都係六個嘅啫，其實。因為我有兩個阿媽，一人生六個，係啊，咁變咗即係大家兩房人咧，咁其實就分開住嘅。咁我同我當然同我細媽嚟嘅，我媽係細嘅。咁我哋食飯咧好得意嘅，我哋一定要叫爸爸媽媽食飯，即係叫講啊。爸爸食飯，媽媽食飯咁樣啊。咁如果有其他長輩喺度咧，我哋都要叫。呢、這個叫咧。是很 natural 的，但我現在看回現在這些十蚊仔呢，沒有的，沒有叫的，有誰家裡還在叫的，所以很累，是不是不叫，不叫大家都不起筷子，等齊，等齊先吃，就是等大家吃，哇，那牌什麼就叫到一條長龍咯，啊，大哥吃飯，二哥吃飯，這樣一路叫，啊，那真的好，你真的要保留這個呢、这個即係規矩，咁呢個係第一點，一定要咁。第二點咧，我哋夾餸咧一定要夾自己嗰邊，即係唔 expect 你即係夾遠嘅。譬如你睇到嗰樣嘢係靚嘅，你想夾咧唔得嘅。咁仲有咧，如果你唔識揸筷子咧，你係衰嘅。點啊？一撲完你個手痛，咁你咪唔會揸筷子咁落利落咯。咁但係當然啦，就我都記得冇乜點撲嘅。都唔知咪我哋乖啦，即係次次都識得揸到夾筷子啊！而家好多唔識揸筷子喎，啲細蚊仔唔識揸，即係揸到好似掘嚟除咁樣，好似揸筆咁樣喎。咁仲有啲道德準則咧，有好多咧就係要每逢係某個節日咧，譬如初一十五，你一定要裝香啊，你一定要點樣做啊？我屋企係開做生意嘅，我爸爸咧初一。初一十五係，係啊係啊係啊，係啊，唔係初一個，我記得係初二，係啊做牙，咁我到而家作名佢嗰啲都係個牙字咁寫一隻牙嘅牙，都唔知係咪嗰個，唔係嗰個㗎嗬。但係就即係嗰做牙咧，就即係有多啲餸啦，因為啲伙計咁要食一餐嘅咁樣嘅，咁初二十六就一定做牙，
咁裏邊咧一定有兩味餸，我記得好清楚嘅。第一隻雞咧一定有雞嘅，第二有冬菇。冬菇啊？當然嗰陣時啲冬菇好食好多嘅，又香啲。而家唔知點解有時夜晚無端端瞓覺都有陣都嗰陣時嘅冬菇味。咁當然而家買嗰啲冬菇咧冇咗嗰種味。咁好得意喎！嗰陣時因為我同你講，我哋係分兩房噶嘛。咁我初二十六咧，我哋鋪頭做牙嗰時咧，我同我家姐咧就揾個飯盒，裏邊咧就裝咗一隻雞髀，同埋有啲冬菇，冬菇有幾嚿，唔知係咪燒肉，但係都唔係最主要。咁我哋同佢咧就彎住個盼盼，就拎去另外大屋俾我阿嫲。我阿嫲咧臨死嗰時104歲，其實101歲，咁佢加咗3歲喺個燈籠度啦。咁去到去嗰陣時咧，我哋即係同佢都好陌生嘅，因為冇同住嘅。咁又好耐，我先至即係我媽，我個大媽同我媽咧個年紀都爭好遠嘅，因為佢有少少病，咁喺鄉下多，咁我爸爸出咗嚟省就娶咗我媽咁樣。咁個交往唔係多嘅，但係我次次拎我媽都已經 insist 我哋要拎去俾佢。即係因為我爸爸係好孝順嘅，我爸爸係一個遺福子，係好艱難。到佢自己即係有成就嗰陣時咧，其實佢差唔多養曬嗰啲兄弟姊妹嗰成班人嘅。咁呢個佢俾我交流嗰啲嘢咧，就令到我自己個善心係多咗。即係我會睇到咁樣，譬如話過年啊，咁佢哋唔夠錢啊，我爸爸俾錢啊，又好多樣嘢咁嘅。咁佢就堅持，即係好想佢好孝心，咁所以我媽咧都要我哋拎嘢俾佢。咁我去到咧，我哋通常嚟講坐喺度等佢慢慢食嘅。咁坐喺度咧，佢坐嗰啲鋼凳嘅。咁我坐喺度咧，我就最中意咧就係我唔係幾同佢講到嘢，因為佢講嗰啲鄉下話我又唔係幾明。我講嗰啲題材我又唔識講，咁淨係默默望住佢，咁諗下呢個就係我嫲嚟喎。我都記得佢樣，我嫲。我話佢點解捱大咁多個仔女咧？佢又乜都唔識，最重要我望下只腳，佢咁細只腳仔嘅啫喎，係咁細嘅啫，手掌啊！咁佢點行咧？如果你話擔水，咁佢點擔水咧？咁樣咁幼只腳，點解會折要我哋扎腳咧？俾我扎，我一定唔制㗎啦。咁係咁樣睇下只腳，而且佢咁樣究竟幾時洗一次腳咧？邊個同佢洗咧？咁啊，即係嗰啲物嘢一路係咁睇嘅，跟住睇下諗下諗下咧，佢食完啦，咪拎咗佢阿嫲走咯咁樣。我哋唔係叫做阿嫲阿奶阿奶，我走啦咁啊，下次先見你啦咁樣。咁啊，揸住個盼盼咁啊，跳下跳下同我家姐走。咁我到而家都記得呢啲。我如果你講話其中一個傳統咧，其實俾我深深感染到咧，我哋都一定要感恩，同埋感恩養育。我冇佢冇同我接觸好多，但係因為我爸爸俾佢咁樣係個惡劣嘅環境，你諗下一個女人仔，仲有啲好多房嗰啲親戚蝦嚟嘅喎，有乜嘢都攞埋你，咁佢咁都捱得到幾個仔女，尤其是我爸爸都可以帶佢，都可以令到我哋有咁安樂嘅茶飯。我出世後我自己都有工人，我哋有兩個工人，但係我嗰個心。感覺到佢啲窮人咧，同埋啲其他嘅人咧，其實好值得我哋憐憫。而個人嘅幸福咧，其實一定要睇翻係咪即係好多人都能夠得到呢個幸福。咁所以咧，嗰個我所以我大咗之後咧，其實我做好多義工。其實因為我睇到我爸爸點樣將佢個得著同人哋分享，佢仲係無私嘅。即係譬如我叔啊，啲仔女啊，啲學業啊，又係佢可以包攬。但係佢好似個海咁樣，佢多啲人咧，佢又生意又做得好啲喎。佢無缺嘅喎，即係無缺嘅意思即係掹掹緊喺依度。我最記得過年咧，一到過年佢要借錢嘅，即係農曆年之前要借錢嘅。我仲記得佢話唔知去邊一度有個親戚咧，佢係做嗰啲。庵堂啊，咁原來都多錢嘅，每一次問佢借錢，咁又唔知有幾多利息，因為佢過年前一定要出糧俾夥計，因為啲夥計係要俾屋企成個家庭，譬如話俾多啲錢啊，使乜即係買套衫啊，所以我爸爸幾辛苦都要出到糧俾佢哋嘅，
咁過完年之後咧，錄咗啲錢嚟翻咧，咁佢又再還翻咁啊。咁所以我都睇到佢係每次嗰個關嗰個關，咁就好輕鬆，同埋好似即係咁都唔同我哋信嘅喎，唔想我哋喎。但係睇著眼淚，睇到佢個背脊嗰件出衫裏邊底衫咧，因為嗰時好中意著啲透明啲嘅出衫啊，天熱係嘛？嗰啲叫咩特麗型啊？咁啊睇到佢件底衫啊，啲底衫幾個窿嘅，嗰都唔掉嘅。但我哋要買新衫，我哋要買。咁所以咧，我哋睇到成個風尚係咁樣傳落嚟。咁當然啦，即係喺香港嚟講，如果我哋話而家啲細蚊仔其實係唔識做、唔識諗、唔識得我哋叫做你有個規範。其實其中有一個原因就係佢哋啲爸爸媽媽其實唔識教。依一代嘅父母係唔識教仔女，佢淨係溺愛、容縱。同埋覺得我哋近時捱過啲嘢咧，唔想我細蚊仔捱。但係捱同埋節儉咧係兩回事嚟嘅。好多時我見到佢哋食飯咧，啲飯剩翻好多，所以咧學校有時都規定佢哋，喂，一定要盡量食曬。如果你唔食到咁多咧，你要話俾嬸嬸即係我愛少啲飯，但係盡量唔好浪費。喺屋企都係，我哋見到新一代嘅小朋友咧，其實佢哋乜都有。但是他們就是缺乏了一個品德的培養。我剛才都說了很多關於我自己家裡的時尚行為的標準，你們家裡都說了你少少的標準，譬如嬸嬸你的家裡，你覺得你的傳統的風尚那個行為的標準是什麼呢？我們就不是一起住的，但係咧就經細個嗰陣時咧，佢哦細個啊，細個媽媽都好慳錢嘅，我哋又唔會浪費啲嘢。係咪啊？你咧？你咧？有冇啲？細個嗰陣時，我爸爸媽媽教書，咁朝早就一早將佢夜晚翻嚟咁去煮飯。嗯。其實很有趣的，有些呢我們的行為標準就是說得到出來的，但有些潛規則呢其實每個家庭都有的。那些潛規則呢有時去到一個階段呢，其實是同一個國家或者一個民族都有一些潛規則，有些是表面的規則。潛規則在家裡是怎樣，譬如說他都沒有說明說你譬如說女仔你不要那麼晚回，可能你會過了十二點鐘之前一定要回到的，那可能啲細蚊仔就會緊緊記住，無論如何都要十一點十二點前回。咁但係有啲家庭咧，完全係冇一個規矩，佢個規矩咧就係在乎父母佢哋個心情。當佢心情好嗰陣時咧，你有時做錯嘢咧，佢就算數；心情唔好咧，佢見到你就鬧。所以咧，我哋覺得咧，而家啲細蚊仔難教，同埋有好多唔同嘅病啊，咩我哋叫做 SEN 啊，專注力不足啊，自閉症啊，憂鬱症啊，其實好多時咧都係同佢哋父母咧係冇一啲好努力去營造一個環境俾佢哋嘅，所以變咗嚟講咧，每個人嘅行為標準咧，整下整下咧就係國家，譬如我哋好似國內咁樣。我哋個潛規則咧，其實表面都話唔准貪污，但係潛規則咧，你都輕俾利是嘅，係咪啊？即係好似嚇死你，有時醫院都俾利是。其實近時香港入醫院都俾㗎，執床嗰個有俾㗎。整一整下，唔敢收一陣，後屘直情唔准收，你收親連份工都冇。你睇我哋而家阿特首其實同國內啲人講嘅，哇！原來佢食餐咁嘅飯喎，搭個咩啫喎？咁在佢嚟講，哇！乜咁嚴重㗎咁樣？但係因為佢哋個潛規則同我哋嘅潛規則唔同咯，咁樣咯。咁好啦，無論我哋講來講去咧，兒童咧，父母真係佢哋第一個傳遞家風。因為點解咧？我試過好多次問下啲家長啊，因為好多時家長會咧，咁我問啲家長咯噃，我話你哋你覺唔覺得你係傳遞家風嘅？即係信者啊，
他哋唔覺得係嘅，佢哋話依啲教細蚊仔咧係老師嘅責任，係老師。譬如佢食飯叫人啊，佢應該要唔浪費啊，學校應該教嘅。咁我做父母嘅咧，我有幾多時間接觸佢咧？但相反地嚟講，如果我哋計翻真係個 real time， 即係真正嘅時間咧，我哋會睇到係父母係第一個傳遞家訪。你咁，如果係父母自己兩個都係一啲新派嘅，佢哋冇喺家庭度接受到任何依啲咁嘅傳遞，即係嗰啲傳統嘅教法咧，其實佢哋都唔知道傳遞啲乜嘢俾嗰啲細路，佢唔知嘅。佢唯有講嗰啲唔好擔多機啦，多啲讀書啦，睇下你隔離嗰個咧讀得好過你啦咁。嗰個比較咧，而係你俾傳遞咗啲價值觀咧，係錯誤嘅俾佢哋咧，所以而家啲細蚊仔咧，我哋有時見到佢好冇禮貌啊，喺車度唔識得讓人啊，真係唔識噶。佢仲望住你，點解咧咁？呢個位紅色啫嘛，但係我都有權坐噶，我都係買飛嘅噃。如果一個民族一個國家咧，如果佢睇唔到自己對一啲比較冇自己咁幸福，或者冇自己嘅能力咁高嘅人，而發出嗰種憐憫嘅心咧，而呢個憐憫心咧係香港將來最缺乏，令到香港破壞曬嘢，就係冇咗一個同理心同埋呢個慈悲心。當時你有時，我記得我有一次見到一個細蚊仔，俾佢個姑媽話喺國內挖咗隻眼。我睇咗嗰段新聞之後，哇！我成個心都好創傷。因為你大人一個憤怒，你可以打佢，但你可以將佢挖咗隻眼珠出嚟，令到佢終身都係黑暗地生活。一個咁活潑嘅細蚊仔，你做任何嘢咧咁，同自己冇關係，亦都幾遠下。但如果你睇到呢件新聞咧，你會諗下，這個真係一個好大嘅罪惡。即係你話好多時有啲個揸槍嚟周到掃人啊咁啦。但佢都可能，我唔知啊，我自己覺得從嗰個細蚊仔，佢點可以流流長得個幾歲，去到佢嘅中年咧？而佢係無辜嘅噃。咁但係香港咧，好多人咧就唔係咁夠，我哋個教育制度冇教佢發出一個慈悲心，冇教佢唔係憐憫添啊！憐憫同慈悲又唔同嘅，我唔識解嘅，係咪啊？有唔同啊？是什麼不同呢？我硬是昨晚都想不到。他是可憐他，是可憐的。慈悲呢？其實慈悲心是很大的，慈悲心慈悲心是要為對方想的，我自己覺得是。憐憫你就覺得他很慘，但他沒有那種同，即是那種慈悲，就是很慘的，我都會給錢去幫他。其實，哎呀，其實如果我怎樣幫他呢，即是沒有為他著想，我想那分別應該在這裡。但英文就有嘅，英文咧即係同情咧就叫 sympathy， 但係即係你好似我哋話慈悲咧就係 empathy， 即係從佢角度再睇翻成件事情。但係我哋中國個慈悲仲係偉大過嗰個同理心，係大㗎嘛，大事，冇錯。所以我哋如果能夠教咗依樣嘢俾我哋下一代咧，其實我哋個香港唔好話我哋成個國家唔偉大啦，即係最單就香港就唔會有而家呢啲咁嘅局面。因為當從其他嘅人生個角度嚟睇，我好中意有一個人咧，傳遞好嘅家風嘅途徑咧，其實我睇到咧，其實就係由我哋嘅行為同埋由我哋言語。當我哋喺個叫細蚊仔唔好講大唔好講粗口嗰陣時咧，其實我試過嘅，我有，我成日都攞到呢個做一個即係我教書一個例子咧。我嗰陣時有個學生，我教緊嗰間學校 Band One， 啲學生係好乖。咁但係有一日咧，有一個學生咧就講粗口，喺班房講粗口，對我嚟講咁大件事，你講粗口。咁啊，當然咧就即係同佢傾咗一輪，咁就叫佢爸爸或者媽媽過嚟傾下，點解佢會即係從一個好乖嘅細蚊仔一路都好突然間就變咗講粗口咁啦。咁我爸爸嚟到咧就即係好尊重啦，因為佢話曬都係名校。好尊重我嘅，咁就話個仔真係唔應該咁做嘅，咁啊即刻個仔喺度鬧佢，用最粗嘅粗口鬧佢，粗口爛舌咁鬧個細路，咁我企喺側跟咧，我惡咗言，
咁我應該點樣做呢？我係咪應該罰個學生咧？罰佢學。係點罰啊？罰 K。邊個罰邊個？嚇！即係而家佢嚟到阿爸鬧個仔。阿爸好從知道啊，咁啲事啱嘅，鬧個仔，但係用好粗嘅粗話鬧個仔，唔衰仔乜乜咩冚家咩咁樣啊，係啊，有書又讀，其實你咪驚嚟嘅啫。咁咪就係咯。你用粗口鬧佢，係教識佢咯。但係而家我都唔得噶，如果話俾人聽講粗口就要見家長，冇啲咁嘅事啦。因為成日都講嘅，見得幾多。嗯嗯、所以咧，我哋話我哋大人咧，即係啲嘢咧喺屋企咧，你個言同埋行咧係要一致。同埋咧，我哋成日好盡口咁講身教言教，其實係真嘅。當你嗌佢唔好講粗口，但係你揸起電話嚟咧，你就。同對方個人咧用粗口，哎呀，你啊劈死佢啊咁樣咩啊？一陣間要八卦你啊，隔離嗰嘢攤啲垃圾過嚟，我掃翻過俾佢啦。嘿，佢樣真咁咁衰咁。咁你所講嘅嘢咧，啲細蚊仔坐喺度咧，其實佢好似一個錄音機，佢嗰度嘢呢度有個錄音機，佢全部錄曬嘅。所以咧，我哋有時覺得啲家長佢哋唔識做咧，就係、是、我都覺得，如果我喺嗰啲家庭長大，我一定唔會係自己嘅兒家，要好大能力先可以。跳出呢個揀，你去真係自己有自己個即係睇法咯。咁所以我哋要去到咧，同埋咧好多細蚊仔佢哋好多歪異嘅行為咧，其實因為佢哋個父母係唔和諧，佢哋父母係逢真你唔和諧咧，你好惡毒嘅嘢咧都可以做出嘅。唔好話我惡毒啦，即係譬如話。我同咗其我譬如我星期六我帶你出嚟嘅，咁我啱啱先我自己有個女朋友喺度嘅，咁翻去咧你就唔好話俾阿媽聽我同個邊個啦，咁到個媽咧又要話俾佢聽，你唔好話阿叔叔嚟播啊，又喺度咩啊，總言之啲嘢咧，個細蚊仔喺佢內心咧，其實咁細個細蚊仔咧，佢知眉頭眼額 ，which 佢哋真係做到，四歲個細蚊仔佢已經識分啦。去到邊個時，邊個説話講，邊個説話唔好講，因為你講咗咧，第一佢哋會嗌交，第二咧佢哋唔會話送禮物俾我，唔會話我乖。我乖個定義咧，就係佢叫我做乜我做乜。咁佢哋冇個價值觀咧，大咗好辛苦。我哋見到家庭有個和諧啲嘅環境，父母係知道點樣一齊嚟到去教佢，唔係話我同你相反。譬如好簡單，睇電腦都係嘅，啲細蚊仔都係控制唔到嘅，要睇電腦。咁於是會有對夫婦咧，其實就決定咧，就係、是、佢自己放咗學之後咧，只准睇半個鐘頭電腦，當然就打個電話。咁但係佢兩個咧正在嗌交，兩夫婦嗌交。咁我媽咧放工遲咗咧，個爸翻去咧，其實個仔咧就已經係玩咗半個鐘嘅啦，即係有個鐘 set 咗喺度。咁我爸爸就話：，誒得啦，媽媽未翻，你打耐啲，我打耐啲就唔得啦。媽媽未翻，你打啦。咁因為佢兩個咧都係要想爭個仔嘅，都未到嗰度嘅，即係個好感先啊。即係其實要俾粒糖佢食先咯，即係我俾啲甜頭佢食嘅。到時有咩你企喺呢度，我喺度。係啊。咁於是個阿媽咧見到佢咁樣咧。第二次佢翻嚟，佢又話：，佢俾你多三個字，我俾夠一兩個鐘你咁啊。咁啊，嗰啲規矩咪蕩然無存咯。如果個細蚊仔叻到咧，遊走佢哋兩個之間，啊，還掂你都兩個，即係好似爭寵啊。咁所以變咗嚟講咧，我哋所有嘅言啊行啊，其實我哋係影響佢哋好緊要啊。我仲記得生活習慣啊，生活習慣好緊要啊。你個習慣就係會慢慢變成你個即係你個價值觀，你個價值觀同埋你個習慣咧，其實就影響你個命運嘅。譬如話你要嗰樣就會得嗰樣，但係有一個好得意嘅例子，我好想講咧，就係婦女。你哋有冇睇過《婦女家書》啊？有冇睇過《婦女家書》？婦女係邊個？婦女係一個近代一個大嘅翻譯家。同埋一個藝術家，佢曾經留學法國，佢同佢太太朱芳年啊，兩個都係一個好高受到好高深嘅教育。但係婦女得以享有盛名咧，
其中有個原因咧，就係佢有個仔好叻，佢個仔係傅聰。傅聰係咩嚟㗎？唔係嗰個記者。唔係。音樂家、鋼琴家，佢哋即係都係生喺即係都係生長緊咧文革嘅時期。咁其實啊，傅雷後尾都好似自殺死咗嘅，但係佢都盡量將阿傅聰咧就送咗去外國，因為佢鋼琴好叻，咁得到啲獎學金啊去咗。咁佢去咗外國之後咧，佢從來都冇中斷過同佢嘅書信來往。佢嗰書《傅雷家書》成為每個人必讀嘅讀物。咁我如果你屋企係有啲仔女啊，或者有啲孫啊咁樣咧，有啲鼓勵佢睇《傅雷家書》，因為《傅雷家書》咧係最好話俾我哋聽，你點樣做一個爸爸，點樣做一個媽媽。佢傅雷喺咗出邊之後咧，佢不停咁樣寫啲書信俾佢，裏邊咧係留到咗兩樣嘢好重要嘅，第一。就是他們怎樣看自己的家庭，家庭呢他怎樣想將那些小孩子他的言啊、行啊、德行啊和修養啊，他有個目標給他，當一個目標他不會寫給他，你早上一早要起身啊，你一定要吃早餐啊，你吃完早餐要做事啊，這樣不是那些。然後裡面呢是將一個大一大的愛傳遞給他，裏面咧係包含咗對國家嘅感情，一定要愛國，一定要喺出邊咧，你都會俾人哋知道你係一個好驕傲地話我係一個中國人，而話俾佢聽唔係識大大嗰啲，而係睇你嘅情操啊、交往啊，甚至你喺鋼琴嗰個造詞啊，即係你個修養啊，你點樣可以做得好啲啊？咁而令我最感動嘅咧就係婦女同個仔。講嗰幾句説話，佢同佢講，佢話我咁寫信俾你，當然我想你即係喺一個做人嘅標準嗰度咧，係得以即係增進啦，即係有好啲大啲嘅能量啦。但係其實仲有一樣嘢咧，我喺度傳遞俾你好多啲咁嘅年輕人應該守嘅信息、行為、價值觀咧，其實我好想你回應翻俾我睇。等我都同你一起學習，譬如你回應我寫出嚟喎，原來咁樣咁樣，咁我都會謙卑咗我自己。當然我係一個父親啦，我係高啲啦，但我仍然係喺呢度可以因應你個回應，我學習到。另外一樣嘢仲得意，佢亦都話俾我聽，我希望藉著你，即係有個咁嘅模範，影響埋其他啲年輕人。即係依個就係老唔老，依個人之老，幼唔幼，依個人之幼。我唔係淨係教你，你掂你就學啦，乖勤好叻。但我都想其他年輕人一樣係咁。咁作為一個父親，佢講俾我哋聽；一個母親，佢哋媽媽一樣係咁啊。佢會睇緊每樣嘢，佢都希望佢反省。讓唔係話淨係讓你反省，我讓我自己都有個學習。咁呢啲父母咧，你睇到佢就係一個家風。我諗而家傅聰係一個好知名嘅鋼琴家咧，周日演奏。佢嚟香港，我都好中意聽佢演奏。佢同蕭邦邦係識嘅，所以好多時佢嘅演奏咧都有蕭邦邦出現嘅嗰陣時。即係因為都係嗰啲即係佢爸媽媽蕭邦邦媽媽都係好似同佢父女佢哋啲人識嘅咁樣。咁所以我哋睇緊咧，當你細嗰陣時咧，你要 set 咗個標準咧，其實佢漸漸咧佢會跟呢個標準，或者係冇跟到。但係如果你係影響佢心軟咧，其實佢漸漸咧喺困境度啊，喺啲逆境度啊，喺啲值得佢徘徊嘅抉擇度咧，佢都會驚醒。原來爸爸媽媽講過呢啲嘢，原來佢係咁樣個堂堂正正嘅人，原來係咁。咁樣所以咧，家風嘅形成咧，我睇緊每一個家庭嘅成員咧，都會被嗰個家風影響。可能嗱，我舉個例，譬如個爸爸佢娶個太太冇咁高深教育，但係因為嗰個核心價值啊、道德風貌啊、同埋啲文化嘅修養啊，即係我唔係淨係行商場放假，我行下啲博物館啊，我又去吸收下大自然啊，我會接觸緊大自然個美妙啊，我哋一定要驚嘆呢個世界其實係。
俾咗好多嘢俾我哋嘅。當你見到啲樹葉佢生長嗰陣時候，佢可以由出芽嗰陣時係嫩綠，你摸落去柔軟，慢慢佢變得深色啲，深色啲，到後尾佢枯槁跌咗落嚟，全部呢啲係生命嚟嘅。咁所以變咗嚟講咧，我哋睇嗰個核心價值，其實我哋一定要順應天命嘅意思，即係話我哋一定要。即係嗱，好似而家食多啲素啊咁樣，我記得係一個即係一個潮流，不但止一個潮流，有一個即係響應翻我哋自己天人啊，喺呢個默契嘅道德風馬。譬如話一陣時，你要見到有啲車禍出嚟咧，咁有啲醫生咧喺度睇緊症嘅，佢都唔會諗下，咦，我有睇症嘅一個有幾多錢？佢二話不說拎咗個藥箱，即刻走去救人。仲有喎，佢哋好多時咧，我感動咧。佢救咗人之後咧，人哋問佢：啊，你咁偉大？佢呢個我職責嚟嘅啫，唔係咁重要嘅，就唔係接受訪問啦。係啊，佢又點樣傷咗啊？點樣包扎冇嘅？當你大鑼大鼓咁樣吹噓嗰陣時候，你不妨自己望一望，你自己點樣可以謙卑咗自己，話俾自己聽：我真係幸運啊！我學咗醫科，我行醫啱啱是呢個位置，俾我能夠救多個人，呢個係我嘅幸福。呢個係我嘅恩典，呢一點我覺得好重要咯。我哋個文化風格，個家庭係塑造文化嘅地方，唔係學校。好多時我哋講學校，我睇呢個女仔，咦？我覺得佢，我睇得出嘅係邊間學校嘅，我睇到嘅，因為我熟悉。我成日要去，有時去學校度嚟都去檢定啊，或者係我教緊啲校長班咁啊，真係顯出咗個文化嘅啊！有很多學校咧，懟嗰啲學生去做義工啊，去做啲唔係淨係賣旗啊，賣旗嗰啲啊，都而家越做越唔知係乜嘢咧啊！咁所以個核心價值一定要擁有咯。應該道德規範咧，我始終都會話，而家現代嘅小朋友同埋我哋香港啲人咧係唔識得感恩。只要你學得感恩咧，你會退後一步諗下，我今日能夠坐咗喺度，就算我今日能夠企喺度嚟同你哋。講嘢結緣，這個都是一個緣分，我很感恩有這個機會。這個機會是令到我自己一路跟你講，一路有一種比較親切。我知道你們的腦一路在思考緊，咦，我這件事會怎樣呢？那這個點是令我很大的感滿足的。還有在生活那裡實踐是難的，因為我們不知道，原來譬如我吃有機菜，原來又沒有機菜，原來吃什麼東西又沒有。咁我哋睇緊，而家我哋個社會係漸漸去走向一個咁嘅破壞嘅。我哋點樣先可以將嗰樣嘢嚟到去重現翻呢個正規咧？咁呢樣課題好大啦。同埋我哋希望可以化為習慣。好多時我哋係因為個軟弱啊，我哋嘅意志軟弱咧，其實我明知嗰樣嘢係咩咧，我哋都好難化為習慣。近來咧，我去咗兩次嘅。恒生學院嗰度咧，啱啱前日就有個即係有個大嘅典禮，咁我都係應邀出席。咁佢講有兩個講者嚟到講嘢，嚟到講講兩個，一個咧就係、所謂嘅雖然係投資者啫，佢係投資，但係佢為近年咧就為社會做咗好多公益。咁另外一個咧就係、是、叫做社企。很多時社企咧就幫其他啲人啊，要成立社企啊，讓佢哋能夠即係扶持其他弱勢嘅社群啊。但係兩個有一樣嘢係共通嘅咧，佢兩個都係長跑者，跑好多馬拉松啊，又半馬啊，又全馬啊咁樣。兩個都係去沙漠度啊跑啊咁樣。原來佢哋一個堅毅嘅精神咧，就喺嗰度出嘅。咁其中一個仲有心臟病喎，佢都可以跑唔知乜七日七夜啊咁樣跑。呢啲咁嘅人，原來佢個事業嘅成功咧，亦都係睇到佢自己嘅生活習慣嗰度咧，係作出咗一種咁嘅大啲嘅挑戰自己，係即係準備俾多啲能量自己去前進。咁我都好感動。點樣喺香港先可以得咧？延續我哋嘅家風。首先，我哋中意話我哋家庭想乜，我哋嘅價值觀喺邊度，係嘛？係咪我哋唉都好難啊？係咪我哋覺得？買多層樓，炒下樓，炒股票，咁呢個就係一個我哋屋企準備好俾我哋下一代咧。下一代係咪一定要呢啲咧？事實上證明我哋睇好多都唔係嘅喎。
家前萬貫，我分分鐘都可以破產嘅，我即刻破產就冇嘅咯，或者你一染病就冇嘅咯。當然家庭面對好多困難啦，我哋成日掛住揾錢啦，我哋好匆忙啦，我哋個社會好逼仄啦，我哋個居住嘅環境亦都唔係太好啦，我哋都有良心嘅商人亦都唔係太多啦咁樣。咁而我哋自己父母，我係媽媽，我係爸爸，我哋好多時都係為著自己嗰個一己之私，多過為家庭而犧牲。我睇到好多女人係尤其是而家喺香港好辛苦。我唔係有心，即係多謝三個男人坐咗喺度啦。但係無可否認，而家個男士佢所承擔嘅責任咧，佢係比較少，令到啲婦女咧其實係辛苦好多。但係佢哋雖然話：，哎，辛苦嘅我哋都撐，我哋都單親嘅我都可以做得好。但係佢哋唔能夠俾到一個完滿嘅 role model， 即係嗰個角色嗰個規範。模範俾咗嗰啲仔女咧，其實將來都影響好深遠。所以我哋有時覺得細蚊仔無端端發脾氣，咁我哋就會同佢傾多兩句咧，發現到原來佢哋家庭真係有嘢，啲壓力多都係佢哋自己唔知嘅，講唔出嘅。佢真係講唔出啲細蚊仔，佢淨係知道好多壓力，我唔開心。所以咧，多人係自殺。但係我如果話呢樣多人自殺咧，都唔夠多人有精神病學生嘅。若果我話多人有精神病咧，都唔夠多人有情緒病。嗰、那個開始唔中意、不安、唔安全、冇一個幸福感、唔開心嘅細蚊仔，佢漸漸從呢個情緒嘅病不足顯示到精神，都話緊而家四年級到已經精睇到佢哋精神好多問題。入到大學第一年，中文大學甚至有校長同佢哋 check 過曬佢哋，即係有套嘢睇下佢哋嘅。精神的狀態，發現到 11% 其實應該那些第一年入去大學要處理，但哪有那麼多資源啊？沒那麼多資源，11% 很多人的，還有你情緒不能夠說我跟你補一堂課你就可以了，要慢慢跟你談，跟你解裂。所以呢，很多年輕人其實在八月九月呢，我們還沾沾自喜，因為我電台有個節目，我就跟教育局和什麼性響應了一個叫做好心情 at school， 讓學生不要自殺，因為去年即再一年前九月就23個跳了樓，那我們八月做了很多事，電台又呼籲又成學校有什麼，那到了九月沒什麼人自殺，哇我們真的好了，即原來都少了。但是一講完了之後呢，你記不記得啊，在用你然後啊蹦蹦蹦跳了幾件，之前是過了年假之後一年，你那個禮拜年氣一路自殺。那有什麼中香港從來未有過這樣的衝擊，我們會可以令到我們的細蚊仔年輕人他心無可戀，他那麼不開心，有時候不開心就發脾氣咯，唔開心就出去打場波啦，最興噶啦，同啲男仔，踢場波就已經抹下身汗就已經搞掂啦。而家唔係喎，而家唔係咁嘅情況喎。而係佢哋係覺得唔開心到佢哋要完結咗自己嘅生命。咁你話全部實在話啦，學業啊，因為每一個自殺嗰啲咧都係學生啊，唔得噶喎。那你說社會每一個自殺的都是社會的一份子，那你說社會的責任嗎？那大家說完社會，就是沒有人要負責任，但是從來沒有人說你家長要真的要做多一點，家長將那個幸福感不是在乎你有多少錢，或者你有沒有跟你的子女給首期，而是真的看回他自己是一個充滿愛、大愛的愛，是不是說只是你讀書厲害我就愛你，因為很多家長真的很厲害的，考不到某個東西他就說我真你這樣再不是這樣你入不到大學你做乞衣啦，從來沒有試過讀不到大學就會做乞衣的嘛，沒有這個事，做乞衣有時不快樂的，讀不大學的你看個橋底人家搬他他都不肯入去院舍，硬搬他都不肯搬，所以呢
我哋會睇翻咧，一個家庭係好嘅咧，一定好似我哋要從耕種我哋嘅小朋友開始，係底部建基個根，個根打得好咧，佢慢慢成長咧，咁我哋可以摘嗰啲果實。但係咧，個家庭一定係要有上有下，好多依啲家庭咧，其實對祖父母咧一啲都唔尊敬，咁好慘。如果我哋對佢哋唔尊敬咧，其實我有一個研究咧，其實就係訪問咗啲祖父母啦，又訪問咗啲孫兒啦，就發覺到同祖父母多啲傾偈、多啲見面嘅年青人，佢嘅幸福感係高啲嘅。佢唔知道我哋兩條題目有關噶嘛，但我哋驗到出嚟啊嘛。咁即係話咧，當佢無助嗰陣時咧，佢有個阿嫲俾佢傾訴。開心啊嫲！喂，我今日攞咗獎喎，乜嘢啊？阿嫲好開心。但係啲嫲嫲公公咧，佢唔敢問咁多嘢嘅，因為如果問嘢咧，嗰啲後生就話：哎呀，你咁囉嗦，哎呀，唔使理我啦。你今日開唔開心啊？啊，唔使理啊。你食咗嘢未？唉，唔使理啦。差唔多你 leave me alone。咁所以咧，嗰啲爺用嫲用咧，有時都好慘嘅，即係冇乜嘢嘅，即係佢哋湊大嗰啲仔，睇住啲孫大，佢哋好想。即係俾多啲嘅支持，咁好多係唔識得，唔係話一定你對佢好就係孝，唔係，而係對自己成個倫理嘅傳遞。如果你係有我記得有個沈祖堯校長，佢都自己話嘅，佢話佢好感激佢阿嫲，唔係個阿婆，佢去讀幼稚園咧，都係個阿婆抱住佢一隻手臂。因為佢唔知係咪鄉下要間水啊咁樣，佢感覺到即係成日有陣時唔開心咧，佢都諗下，咦，我喺阿嫲阿婆嗰個臂彎，我都好滿足。咁佢做醫生咧，都係因為佢自己講以為自己好孝順，就同阿嫲阿婆婆講話：你老啊，第日咧我就揾間好嘅即係安老院俾你入去院舍好啲嘅咁樣。咁收尾佢就諗下，原來佢。婆唔係中意去嗰啲地方住，嚇佢淨係中意同埋你一齊。咁佢見到佢病咁辛苦，佢就立意做醫生啫嘛。但係你諗下，如果你冇咗你個嫲阿婆嗰陣時去提攜你、湊你，就算我阿嫲冇湊過我，但係因為佢湊我爸爸，如果佢放棄啊，因為個仔未出世，個老公又死，上高仲有五個仔。我爸爸是第五的，他有哥啊，有成的咁啊，咁點捱啊？咁所以我又係要諗到咁，我感激我阿嫲。雖然佢淨係個碑嗰度寫住佢名，寫住佢幾時死。當我拜嗰時，我都拜佢嗰時，我都會諗下咁偉大，我覺得我做唔到。如果我係佢，我可能跳河啦。咁點捱啊？咁多人蝦緊我，我一個女人仔，所以咧呢、這個感恩咧，我哋係要營造出嚟咯。因為只有你咁樣咧，你先至會即係真係。當然你會話香港而家咁細嗰啲地方，我點可以一齊嘅？可以㗎，你淨係掛個電話，佢入咗去，我成日去安老院度去探訪，我見到好寂寞嘅樣啊，怪佢哋個面容。逢親係多仔女去探佢嗰啲咧，佢就算入安老院度咧，佢都係開心好多。嗰啲牛牛豆豆病埋一邊，問都唔係幾想講嘢咧。你當你揾開佢口再講咧，你會講點解佢五個仔女都唔去探啊？佢打個電話，甚至我問佢幾耐探一次，佢都話一年一次。跟住就話佢太忙啦，佢要揾食嘅，即係好似我唔應該怪佢咁樣喎。即係佢都要顧住佢哋個面子，係咪？所以我哋一定要咁做咯，粥嘅粥嘅嚟，我哋粥係中國先至多粥，或者東南亞都有先有粥。但係粥咧係俾我哋睇到咧，我哋係要即係我哋要培養一啲正直品德係好嘅。但係粥咧仲有一個重要嘅點咧，就係佢粥未生長嗰時咧，其實佢喺根部個儲藏水嗰個年期咧，唔好唔感動。是儲很久的，所以有時我們那些新聞仔為什麼你這麼蠢的，教他們都不懂啊，或者你這樣旁邊那個那麼聰明，人家大家都是五歲而已，你又五歲，你看你這樣皮的，但原來大家生長是不同的，足有成三千多種，
每種的儲水量呢都時間不同，但是唯一的特點就是大家都要大量的水。它不會說你知道我們種花不是很多時飄一些水下去，一陣間第二天可能花已經上了來立刻開花啊什麼的，竹不是的，竹要幾年的，有些幾年呢有時候你放棄了，見到它竹等了下去都生不出，這種實不生長就死了的根部，其實不是，原來它吸了好的水呢它就會突然間飆高，它可以一年飆一年，而且它是一節一節地上，即是說高處未見高，它唯一一樣東西就是向上行，但是一定要得到足夠的陽光和足夠的水分， which 是要我們家庭、老師、社會一起給他們，如果不是他們生不了。是啦，我們明白啦，那種行為啦，一定是變成習慣啦、性格啦。有很多時候有些年輕人告訴我，哇，我真的不幸運，為什麼我命那麼慘，我做事我又很難，先寄了成100封信才有回音，去到做的一陣間又說我不好要辭退我，但是你看回你自己一路的行為呢，有很多遲到多吃生菜的，就好像你一說塞車，你已經有個即不需要怪我了，塞車多謝你們，好多謝，多謝。有沒有回應啊？